大家好，咁我哋而家呢就嚟到福岡嘅博多站啦。咁我哋今日呢係嚟做咩嘅呢？我哋就係搭一程全國最平嘅新幹線啦。咁一陣間呢，我就會解釋翻俾大家聽咩叫呢個全國最平嘅新幹線。咁我哋而家呢，首先就買咗飛先。好，咁我哋就過咗閘啦。咁我哋而家就上去先。咁我哋呢度呢，就全部都去博多南嘅呢啲車，咁佢就係每一個鐘先有一班嘅，咁佢全部都係8卡車嚟㗎啦，所以就應該都係500係700係嗰啲㗎啦，唔會 N700嗰啲，N700係少啲嘅，不過都唔係話冇可能，因為有啲8兩編程嘅 N700。咁我哋而家就入到新幹線呢個位啦，咁我哋就可以上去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就上到嚟呢個新幹線月台。咁我哋第一班車就係のぞみ嚟嘅。我哋班車係咪啊？佢有班博多南12.09啦。不過我哋第一班我哋搭嗰班呢，就11.09喺15號月台呢邊發車嘅。咁我哋而家就仲有大概10分鐘到有車啦。咁因為我哋有排都未有車啊，所以我哋就不如講下呢個博多南站點解會出現先啦。呢個站就有啲特別嘅，所以應該都幾多嘢講嘅呢度。博多南線呢，佢嘅外表其實係新幹線咁樣嘅，但法例上呢，因為佢最高時速只係可以去到120公里，所以佢正式嚟講其實係一條在來線嚟嘅。佢全長呢就得8.5公里，搭10分鐘就到㗎啦。係全日本最短嘅新幹線車程。呢條線呢，喺1975年呢，本來其實係一條連接住車廠嘅一條路軌嚟嘅。後來呢，附近嘅居民要求啦，咁就喺1990年呢先變成一條載客嘅路線。仲要經過 JR 西日本同 JR 九州嘅爭拗啦，最後 JR 西日本呢就係贏咗嘅，所以呢條線而家就係 JR 西日本管理㗎啦。2011年啦，九州新幹線就開通啦。咁兩邊嘅列車呢，就係會共用一條路軌啦。但係九州新幹線呢，就唔會停博多南站嘅。仲有呢條路線呢，係用唔到 IC 卡嘅，一定要買一張實體嘅飛先可以搭到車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準備上車啦。咁我哋就親身去體驗下呢個博多南線。呢個係 E5編程。列車とホームの間が広く空いております。ご乗車の際は足元にご注意ください。博多です。博多です。ご乗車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この列車我哋一上車，好快就發車啦。我而家就離開博多站，搭8分鐘去博多南啦。500係俾啲 N700遮住晒，有一架停咗喺中間嗰度。撞到條牆。
哋就啱啱轉咗軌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分咗去隔離嗰條軌嗰度落去嗰個車廠嗰度啦。我哋前面就喺個博多南車廠，咁我哋而家就慢慢落緊去地面啦。頭先我哋一路都架空嘅，見到前面呢就已經好大塊地喺度啦。咁就見到都有啲車停咗喺度嘅。咁我暫時就睇唔到咩車啦。希望見到 Hello Kitty 個遺體喺度啦，即係睇唔到佢完整都最少睇到佢啲嘢喺度啊，係咪先？咁前面暫時就睇到有好多架九州嘅 N78係，仲有幾架鐵路之星，即係我哋呢款700係，有一架500係泊咗喺中間，要裝嘅真係呢個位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埋站。哇，勁多 N78A 啊！咁500係俾啲 N78遮住晒，有一架停咗喺中間嗰度。撞到條牆。好啦，我哋就準備落車啦。咁我哋落咗車之後就行去後邊。好，咁我哋就影個車頭啦。好，佢最多可以去到呢個位嘅啫。呢個就係個車頭啦。好，咁我哋呢班車呢，就係我哋頭先搭嚟嗰班啦。咁佢就準備返博多㗎啦，啲人已經上緊車啦。咁我哋去返前面睇佢走啦。咁如果大家就想嚟呢個博多南嘅話呢，我就建議你搭6號、7號車廂啦嚇，因為嗰邊嗰啲座位係舒服啲嘅，嗰啲就係類似 Green Car 座位咁啦。其實後少少嗰啲都已經係㗎啦，唔使6號、7號嘅。不過總之頭嗰幾卡啲座位呢，就冇咁舒服嘅。咁我哋頭先架車走咗呢，就見到呢度呢，有好齊整咁排住好多新幹線喺度。
跟住後邊又有幾架。我哋下一班車就仲有成個鐘先到嘅。佢呢個博多南線呢，就1個鐘頭一班車啦，每日大概。咁我哋而家就周圍行下，喺呢邊睇下先。因為佢呢邊其實我都冇嚟過啦，咁就好似都幾多嘢睇嘅。咁一陣間我會去一個地方，大家應該都估到邊度㗎啦。因為我除咗同鐵路有關嘅嘢之外，我仲會去啲咩嘅地方㗎？係咪先？都係嗰個地方嘅啫。嗱，一陣間我去到你就知㗎。如果唔知嘅話，咁我哋就去到呢個新幹線嘅車廠第二邊。係啊！見到啦，得啦，好，見到前面粉紅色嗰架嘢啊！哎呀，好，我哋過到嚟呢邊，我哋兜咗個圈行咗大概10分鐘度。咁我點解過嚟呢邊呢？就係因為前面呢有個公園，個公園呢就有啲特別嘅。咁我哋就睇下有咩特別啦。呢個公園呢就係Doctor Yellow 主題公園啦。咁大家見到地下係全黃色啦，同埋有呢個藍色嘅 Doctor Yellow 紋喺度，跟住嗰個好靚嗰架嘢就喺嗰度啦。其實呢，我今日過嚟呢，我都開頭以為會好熱嘅，係啊。不過呢，其實只有好曬啫，唔係特別差。度就俾人坐嘅，有個陰頂嘅。跟住前面嗰幾張好熱嗰兩張凳呢，就 Doctor Yellow 同 N78A 嘅啦。個花槽都係 Doctor Yellow 主題嘅。呢度有個好細嘅閘機。咁我哋上樓梯先。哇！直望住架嘢喺度。其實講真，今日都唔算特別辛苦咯，行過嚟呢邊。上到嚟仲好大風添。呢個就係我之前成日喺度講緊嗰架 Hello Kitty 新幹線啦。哇！佢而家都淨係得返2卡啫，好似。咁我哋就上去影多陣，咁都應該係時候返去㗎啦。咁我揀咗啲咩地方嚟影呢？喺個欄隔離啦，最近嘅。好，咁我哋上返去條樓梯嗰度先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準備返去嗰個博多南站啦。咁我哋就離開呢度啦。呢個係 N7。咁我哋而家呢就返緊去博多啦，即係準備發車啦。咁我哋就搭到架最普通嘅 N78A。最少唔係 P8 編成啦 ，P8 編成我超憎啊，因為佢嗰架取代咗 Hello Kitty 新幹線。不過呢架 P4 編成嚟嘅 ，OK。不過你知唔知有咩特別呢？我哋呢架，我哋其實係搭中咗呢個 Green Car，即係佢因為呢全車自由席嘅，所以呢，我哋而家個 Green Car 係都當普通座位咁樣，所以我哋其實係邊卡都坐得。咁而家咁啱有架 Green Car，我哋就試下啦。好，咁其實呢個 Green Car 呢有少少特別嘅。
咁我側邊咧，下邊呢度係有粒掣㗎啦，呢個位，咁我撳俾大家睇下啦。喺呢度咧係有眼燈嘅，會俾你睇書嘅。不過我而家唔係好需要，所以就熄咗先。我哋而家就離開博多南啦，咁我哋翻去博多。JR 西日本博多南線をご利用くださいまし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目前車自由席です。車内は禁煙です。おタバコはご遠慮ください。博多には12時46分に着きます。なお、この列車は博多からこのままこだま954号新大阪駅になります。博多からの自由席は1号車から3号車と7号車、8号車です。中ほど4号車、5號車、6號車は指定席になりますのでご注意ください。咁我哋落咗車之後咧，呢架車就係こだま954去新大阪嘅。我哋而家就翻到博多啦。出閘啦！哎呀，好，咁我哋就搭完呢個博多南線翻到嚟博多啦，而家係啊，咁跟住之後呢，就再周圍睇下有冇啲其他模型啊嗰啲嘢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住 like 同 subscribe 啦。咁我哋就下條片見，拜拜。本日もサフィール踊り子をご利用くださいまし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